之後加少少做作嘅葱花。咁我哋呢度菜式就順利完成噶啦。趁熱整嚿嚟食下先，呢啲 size 啱啱好，食一啖先。大家好，我係朱 Sir 啊，咁咧都就嚟農曆新年啦，咁我相信啦，今年咧大家都未必會係好似以往咁樣四圍咁同啲親戚朋友食飯啦，咁喺屋企乖乖地咁樣同屋企人團年嘅，咁所以咧呢條影片咧我就會教大家咧整一款非常之有意義嘅新年菜式，咁而呢一款賀年嘅菜式咧，其實喺台灣咧都係十分之流行嘅，咁佢個名咧就叫做珍珠丸子，咁珍珠丸子係咩玩意咧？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個好豐富嘅餡料啦，然之後外邊咧就染咗一層糯米飯上去嘅，因為呢個菜式咧，佢蒸完出嚟咧，佢個賣相咧晶瑩通透，咁好似外邊都鋪滿晒珍珠咁樣，代表珠光寶氣。咁而且咧佢個賣相咧圓碌碌咁樣啦，咁即係代表團團圓圓咁樣。所以呢個菜式咧喺新年食咧係十分之有意思嘅。咁而且喺呢啲疫情期間啦，咁呢個菜式咧又容易一人一份咁樣夾嚟食咧，咁就減少個交叉感染嘅機會。咁等大家咧食得又安心又放心啦。好啊，咁到底呢個珍珠丸子點樣整咧？我哋而家就去片。好，我哋而家開始啦。呢度咧，我哋就有啲長嘅糯米，咁大概100克到嘅。咁我而家攞去洗一洗乾淨佢先。咁沖乾淨咗佢之後啦，我哋就加翻適量嘅水，浸翻腍啲米。然之後咧，我哋就用咗保鮮紙封好佢，擺喺雪櫃浸腍嗰啲米佢先。好，咁呢度就一袋蝦，咁大概係400克到啦。咁今朝先喺街市買啊。咁通常咧買咗翻嚟咧，我都會擺喺密實袋度，跟住放喺雪櫃嗰度保鮮嘅。而今次咧就用咗佳能嘅新出嘅彈彈密實袋。呢款密實袋咧係用咗好厚身嘅彈性物料設計嘅，可以比平時放多大約30% 嘅蝦落去，裝到好滿。而且咧唔驚啲蝦會吉穿個密實袋。而且佢有一個雙重有拉力嘅密實封條，個封條咧會跟住個袋變形嘅，唔會爆開。啲蝦雪咗幾個鐘頭，仲好似啱啱喺街市買翻嚟咁新鮮㗎。嗱，啲蝦咧，我哋臨剝殼之前咧，將佢擺入急凍櫃，雪幾耐咧？半個鐘頭好啦。咁雪完半個鐘頭之後咧，佢就會容易啲剝嘅。嗱，咁啲蝦我哋點樣處理咧？首先咧，我哋切咗條尾，我哋做裝飾用先。呢個裝飾用嘅，唔好掉咗佢。跟住呢啲蝦咧，經過咗大概半個鐘頭急凍之後咧，咁其實好好剝殼嘅。咁我哋係咁樣擰一擰個蝦頭，咁見到好輕鬆咁掹埋條蝦掌出嚟嘅。好啊，跟住再剝翻個蝦殼，攞翻粒蝦仁備用。咁呢粒蝦仁咧，我哋就略略拍一拍扁佢，咁就 OK 嘅啦，唔使刻意整到太爛，保持翻個少少口感。好啦，跟住我哋就喺個器皿嗰度加入呢個豬肉碎啦，200克，咁略略拍過嘅蝦仁啦，120克，鹽4克，生粉13克，跟住開中速打到佢起膠先。嗱，咁大概2分零鐘後啦，咁見到啦，嗰啲肉起晒膠質。咁啲蝦咧未打爛晒正常嘅，因為保持佢有翻少少嘅口感。咁唔使刻意打到啲蝦爛晒。跟住我哋就加入呢個切碎咗浸過水嘅乾冬菇啦。咁大概係70克嘅。雞粉1克，糖就12克，燒酒7克，唔中意嘅可以唔落。蠔油4克，調一調個鮮味。咁少少薑葱，多少個人喜好就可以噶啦。跟住所有材料攪拌均勻。好啦，嗱，咁個餡料混合完成之後啦，咁我哋最後啦，盡量加1湯匙到嘅花生油喺個肉度，撈勻佢就可以噶。
跟住呢，我哋就將嗰啲肉餡啦擺入個密實保鮮袋入邊。咁啊，用密實袋醃嘢啦，咁啊可以更加平均啦，更加慳位啦，咁又可以入味啲，又唔怕流失呢個水分。好啦，咁啊而家啦，我哋就將佢擺入雪櫃醃一醃佢2個鐘頭先。好，兜餡呢就雪咗3個鐘頭到啦，攞翻出嚟先。跟住呢度呢，就有浸咗1晚擎乾水嘅糯米。跟住呢，我哋就戴翻隻手套，咁啊隻手套呢都有啲薄薄地嘅油嘅。然之後呢，我哋就剝起啲肉佢啦。咁而每一粒肉呢，我哋個重量就大概係25克左右。跟住呢，再擺上去啲糯米嗰度，撈一撈佢嘅。好，咁啊好容易咁樣就完成一粒噶啦。咁啊，最後啦，我哋就將整好咗嗰啲糯米飯團擺翻落個蒸籠度。咁啊，唔用蒸籠嘅，用普通碟都可以嘅。不過叫做話用蒸籠呢，賣相就好睇啲咁解嘅啫。咁喺中間個位度略略咁樣鋥一鋥個窿，咁啊放翻條做作嘅蝦尾裝飾，咁個效果就好靚噶啦。好，咁啊排好晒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準備攞去蒸噶啦。咁啊，而另外有多呢啲呢，我就擺翻入雪櫃先啦。咁啊，分第2餐食。咁我哋就水滾起計，大火蒸佢15分鐘。好，咁啊大概15分鐘之後呢，我哋個糯米飯團就蒸好噶啦。哇，聞到香噴噴，一打開。最後加少少做作嘅蔥花。咁我哋呢度菜式就順利完成噶啦。趁熱整嚿嚟食下先，幾靚幾吸引，又唔係話太大嚿，呢啲 size 啱啱好，食一啖先。嗰啲肉加咗呢個鮮蝦入去，令到呢個肉質同埋呢個鮮味提升。每一啖都隱隱約約散發一個香菇同埋香葱嘅味道，令到呢個口感嘅豐富同埋層次度係大大提高，好食。好啦，咁影片就拍攝完成啦，咁啊臨尾咧就嚟翻一個小貼士啦。咁其實咧呢一道菜式咧就係十分之簡單嘅啫。咁啊唯一要留意嘅咧就係當我哋懟條蝦尾落去嗰陣時咧，我哋要小心咁樣吉入去，唔好咧將嗰啲糯米飯咧吉到太過去近嗰嚿肉嘅中心點嗰度。如果唔係咧，你中間嗰度如果你真係懟得太多糯米喺入邊嘅咧，你蒸完嗰陣時咧，硬係中間好似有啲米飯蒸得唔熟嘅感覺嘅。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喜歡睇我影片嘅記得訂閱、俾 like、share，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